嗱，我先頭講嘅咧就係呢個茶餐廳啦，叫做明發哥茶餐廳。冇錯啦，就係呢個麵檔啦，讚美美食店。我成日唔記得人哋啲名嘅。咁我哋終於嚟到幸福中學。Hello， 各位觀眾，大家早上好啊！而家真係早上嚟嘅。咁啊，而家係早上嘅7:47，我係會因應一位觀眾要求啦，一位街坊啊喺附近住咗好多年噶啦，就喺附近呢度拍攝嘅。咁啊，我身後邊就係淘金北路。咁淘金北路咧係俾一條鐵路攔住咗兩半嘅。咁啊，南段我哋之前曾經講過，今日我哋會北段同埋幸福路附近睇下嘅。咁啊，附近有啲中升小學啊、幸福中學啊，同埋淘金北市場嘅。不過最重要係前邊有兩個餐廳，亦都係好出名嘅。咁啊，一個係通常我哋會叫發哥茶餐廳啊。咁啊，另外一個咧就叫做我又唔記得咗咩名啦，係一個食麵嘅鋪頭嚟嘅。咁啊，食麵嘅鋪頭咧，其實大概我喺11月左右咧，曾經已經拍攝過㗎啦。我琴晚上網查資料，好似話佢冇做。咁啊，我好希望嗰啲資料係錯㗎啦，應該唔會嘅。如果麵檔係有開嘅話咧，咁我暫時今日就先食茶餐廳先。咁啊，因為我而家仲未食早餐嘅，我哋快啲出發啦，仲落咗雨添依家。嗱，我先頭講嘅咧就係呢個茶餐廳啦，叫做明發哥茶餐廳。通常我哋會叫佢發哥茶餐廳嘅，又唔知點解咧，可能個名字寫得太細啩。咁佢哋係由8點開始營業嘅，呢個鐘數未夠鐘，我哋晏少少先睇埋前邊嘅麵檔再講啦。嗱，冇錯啦，就係呢個麵檔啦，讚美美食店。我成日唔記得人哋啲名嘅。咁啊，其實係冇話執咗笠啊，或者唔做嘅，仲喺度營業緊。咁啊，今日我哋暫且不涉獵，因為上次已經食過。如果有觀眾想睇翻上次條片嘅，而家點擊屏幕右上角個 I 字啊，可以睇翻嘅。咁嗰一位觀眾仲好記得附近嘅場景啊！話呢度有個大電商，冇錯，其實面前就係大電商啦。喺度好似早10年8年之前整改過嘅，因為住嘅人越嚟越多咧，你負荷唔到啊嘛，肯定要更換啲新嘅設備㗎啦。咁啊，佢仲有部分電商喺度，不過我哋前邊呢個唔係電商嚟嘅，呢個係通訊設備嘅商嚟嘅。咁啊，裏邊呢度先至係電商咯。好，差唔多夠8點，我哋翻去食早餐。咁食完早餐咧，我哋先至會同大家行去裏邊街裏邊嘅，因為而家太早都冇乜人。咁啊，幸福中學啊、中升小學嗰啲等人都會涉獵嘅，大家稍等一下。好，咁我坐低咗，點咗嘢食，點咗一個火腿蛋公仔麵同埋一個熱奶茶嘅。咁啊，奶茶價格咧係15蚊一杯熱奶茶。咁同埋仲揀咗公仔麵係33蚊嘅，我總共消費係48蚊。咁我哋嘅嘢食就到咗啦。呢個公仔麵、火腿蛋公仔麵睇出嚟份量又唔少喎，同埋奶茶有配砂糖嘅。我哋落少少糖啦，半包。自從上次咧去東莞食完
呢個港式茶餐廳之後咧，好多觀眾喺我後台留言啊，佢話唔正宗各種嘅，咁其實梗係唔夠香港嘅正宗㗎啦，係咪先？咁啊，但係我哋今日嚟到呢個餐廳咧，以我所知會有一個喺廣州啊一個比較出名嘅修車師傅，咁啊佢係70幾歲嘅香港人嚟嘅，60幾歲嘅香港人嚟嘅，佢都會經常過嚟呢度食嘢嘅，我相信應該都唔差。好，嚟試下個公仔麵先蛋咯，我就要咗全熟啦，咁啊全熟雞蛋啦，同埋2件火腿，同埋公仔麵嘅，咁下邊仲有幾條青菜。等我飲啖奶茶先。通常我嚟呢度咧都係同朋友踢完波過嚟宵夜嘅，朝頭早過嚟比較少。果然咧，熱嘅奶茶咧，同上次凍嘅真係唔同嘅，係更結啦，同埋更有奶香味。觀眾介紹果然唔錯，咁嚟試下個公仔麵先。羹喺呢度嘅，湯我都係唔好飲咁多啦，淨係食麵算啦。Hello， 各位觀眾，我食飽啦，咁啊真係好地道啊嚇！個公仔麵就都係咁嘅啫嚇，冇乜特殊，係你去便利店、去超市都買得到啦。但個奶茶咧，我真係唔敢飲晒，好濃，我怕飲晒之後咧會手震啊！真係好濃，係我真係10年8年我都忘記咗上一次飲到咁濃嘅奶茶喺邊度噶，喺香港啩嚇。不過喺香港我都好少飲奶茶嘅，幾好唔錯。怪唔得我認識嗰位老師傅啊，70幾歲、60幾、70歲嗰位老師傅，成日過嚟呢度啦。好，咁我哋廢話少講啦，嘢食完，前邊正平南街，我哋出發。我哋會喺呢度過去睇下中升小學同埋淘金北市場，最後翻過去幸福路嗰邊嘅出發。唔好嫌我沉氣講多句，喺發哥茶餐廳樓上嘅湛江雞也是非常不錯的。我同屋企人成日會過嚟呢度食嘅。如果有那麼一天，因為天氣太差太惡劣咧，我就會同老婆嚟呢度拍一集嘅。呢啲先袋住先。落雨落到不得之了根本街都出唔到，咁啊擔把遮落嚟呢度食個湛江雞。既然一場嚟到，又同大家講下呢度附近嘅樓價嚇，唔同喺其他地方，呢度我比較熟，大概知喺邊個位置嘅。咁先從最貴嘅開始，最貴嘅帝景大廈830萬，就是喺另外一個隧道口咧，即係世貿嗰個隧道口出嚟嘅。廣州銀行上邊125個平方，66000，又 OK 喎。不過佢舊咗啲嘅。同埋，如果我冇記錯咧，以前呢個係要用港紙先至可以買得到嘅。咁當然依家係唔需要啦。再落嚟下邊僑福苑喺我屋企隔離嚇，呢間亦都係當時係要用港紙先買得到㗎。咁63000，亦都係兩個樓盤差唔多咁耐歷史㗎啦。好似上邊嗰個耐啲，下邊嗰個冇咁耐。華僑新村呢個就係細啲㗎啦，唔係嗰種別墅式嘅。61個平方，均價58000，咁啊可以預計到其實呢間屋應該係一個好舊嘅屋嚟㗎啦。然之後咧，呢個最值錢嘅地方係呢個華僑小學學位，係冇錯，華僑小學學位，唔知點解咁值錢啊嚇，也就不過如是嘅啫。然之後賣到58000蚊方，再嚟喺華僑新村隔離嘅黃花新村啦。呢個都要差不多54000，平過華僑新村嘅少少，應該係稍為新啲咁多嘅。我估計咁啊。另外咧，其實黃花小學也是不錯嘅。哇，呢個先驚人啊嚇！仲貴過僑福苑同埋帝景大廈。淘金坑78個平方，也係有華僑小學學位嘅。佢應該係斜坡下邊嗰度。喺必勝客嗰個位置，淘金坑以前係警察嘅宿舍嚟嘅，當然依家就唔會係啦。68000咁滯喎一個平方，哇！最後沉氣啲講埋呢個我都知喺邊㗎呢間屋，新校區旁邊
咁啊，即使你哋曾經講過嘅一個廣州好有歷史嘅地方啦，我就不在此處提及啦。都要58,000喎，99平方，比較似我屋企啊。佢嘅面積啦、價格啦、各種都係比較似我屋企，同埋係有加裝電梯嘅。好，咁啊，樓價少睇啦，都係越睇越唔平衡嘅。我哋快啲行啦，時間都唔早啦。OK， 咁我哋就嚟到中升小學啦。喺我面前見到呢個有圍欄圍住嘅咧，其實就係佢哋小學嘅游泳池嚟㗎。以前放暑假我經常游水嘅喺呢度。咁但係咧，因為近幾年唔知係因為疫情原因咧，還是其他原因啊，佢係冇開放嘅。咁所以我女有時候會去21中嗰度游水咯。不過21中貴啲。但係呢度咧個池就細啲同埋舊啲咯。咁佢哋個泳池好得意嘅，係中間有個地方將兩個泳池攔開嘅。哇！而家冬天就梗係冇人嚟游水㗎啦嚇，泳池全部都抽乾晒水。我都係第一次見到個泳池底原來係咁樣樣嘅喎。咁喺我面前就係華僑樂園啦。咁如果有老廣州應該都熟知呢度㗎啦。其實咧喺以前咧呢度係廣州嘅火葬場嚟嘅，咁當然啦，而家已經應該冇用緊㗎啦。咁我記得我屋企有一位老人家，亦都喺呢度送佢最後一程㗎啦。不過老人家當時年紀已經好大，即係接近100嗰種㗎啦，所以亦都唔係話好介意咯。咁啊，台山人嚟嘅，所以我哋會叫佢阿母啊，阿毛應該係讀台山話，意思就係母親嘅母啦，阿毛咁嘅。咁啊，不過其實好多對好多台山女性嘅老人家都係會叫阿毛嘅。咁啊，細個我媽教我嚇，以前喺大南路嗰度住緊嘅時候咧，喺附近又有一位台山人嘅老人家，咁我媽同我講啊，叫阿毛啦。咁我覺得奇怪啦，哇，點解叫阿毛咁奇怪嘅？咁嗰陣細個梗係唔知啦，咁啊阿媽話叫咩㗎啦。咁大個先知道原來係咁解嘅。咁正係因為以前嘅火葬場喺呢度啦，喺附近有一個樓盤啊，叫御龍亭啊，正就喺嗰個位置噶啦。咁大家可能奇怪，哇，喺呢地方嘅樓盤點賣得出？錯啦，嗰個樓盤非常之好賣，好多人咧做生意啊都係需要買嗰度，因為好多人話咧根據呢啲堪輿學家講啊嚇，但凡你喺呢啲地方咧，只要你頂得順，你嘅生意絕對唔會差，所以好多生意人亦都趨之若鶩，買咗嗰度嘅樓盤咯。我都好似有一個同學係住喺嗰度嘅，嗰度仲有一個幼兒園係好勁嘅，應該叫黃花實驗幼兒園，哇，好難入嘅。咁至於華僑樂園咧，佢哋仲巴閉，佢哋係有一個幾好下嘅花園㗎，咁啊，即係俾啲居民喺嗰度散下步啊，各種咧係會用把鎖嚟鎖住，其他人入唔到去，要拍卡先入得到嘅。咁至於喺我前邊咧，呢度又係一個火車軌嘅隧道口啊，喺呢度步行過去咧係可以翻去華僑新村嗰邊嘅市場嘅。咁喺呢度過去路上咧，哇，有火車過啦，係咪？喺呢度好似都係有市場嘅。既然一場嚟到，都同大家睇下啦。呢啲火車聲，如果有住過喺附近嘅觀眾，係咪覺得好熟悉咧？我自己咧就一啲都唔陌生噶啦，因為我一日聽幾廿次，係啊。因為我就住喺附近，我屋企係好清晰咁望到呢條鐵路嘅。係所講嘅市場咧，以前呢度附近都係有好多菜賣嘅，咁而家就少咗好多，得翻呢個從化溫泉土特產啊。而鏡頭正前方有部洗地車，一路行過去就可以翻到去淘金市場，上翻去華僑新村噶啦。咁但係今日咧，我哋唔涉獵華僑新村，依家重新行翻轉頭，再過去華僑樂園啦、幸福路方向啦。
嗱，咁我面前呢，就係我剛才所提及嘅華僑樂園，佢哋用一個圍欄圍起咗佢哋嘅小區裏邊嘅公園仔咧，我將呢邊同埋正平中路攔住咗嘅。然之後將鏡頭一路轉過嚟右邊咧，繼續往前行轉右就係幸福中學。咁啊，廢話少講啦，幸福中學啦，幸福中學啦。幸福中學近年就俾16中合併咗嘅，咁啊而家已經變成係16中幸福校區啦。其實喺未合併之前咧，幸福中學又係唔錯嘅。佢雖然佢名氣唔算話極大嗰種，但係確實唔錯咯。之前我喺國企做嘢嘅時候咧，咁啊賣作業簿啊，係啊，都曾經送過嚟呢度。嗰啲老師啊、同學仔都好客氣、好 nice 㗎，唔係話嗰啲古靈精怪嗰啲咁樣樣咯。咁啊，我個女咧喺升初中嘅時候咧，其實呢度都係曾經其中一個選擇嚟㗎。咁啊，後尾個女運氣爆棚，直升翻華僑小學嘅初中部嘅啫。咁如果俾我揀咧，有得俾我任揀嘅咧，我都會選擇呢度嘅俾個女，因為咧佢唔屬於話嗰種名氣好大，嗰啲老師咧成日會追求業績，就逼你做任何事嘅地方咯。對於一啲成績唔係太好嘅同學咧，呢度確實係唔錯嘅。咁啊，可惜啦，好多嘢都係冇得揀嘅，就係前邊啊。喺去緊幸福中學嘅路上咧，也不得不提呢個地方啊，就係金色年華啦。嗱，我老豆仲會叫呢度金色年華嘅。至於而家呢度係咩咧？係咩娛樂場所咧？我已經忘記咗啦。好似冇用緊嘅。金色年華應該大家唔會陌生吧？以前呢度真係夜夜笙歌嘅，連嗰啲的士司機哥哥咧要喺度攞個位啊，都要俾貼士佢裏邊嗰啲主理人先得嘅。咁你諗下幾誇張啊？佢哋門口上邊仲寫住金色年華幾個字喎，睇嚟呢個無形資產真係好值錢嘅嚇。不過可惜我真係對夜蒲嘅地方唔係太熟悉。究竟佢哋仲有冇運營中？不過即使有咧，都冇可能有以前咁旺噶啦。係啊，試諗下而家啲後生仔女點會中意啲老餅嘢啊？據我所知咧，如果要去 clubbing 啊，應該揀獵德唔錯。係啊，獵德即係天德廣場嗰度咧，嗰度環境非常之好，連便利店都好旺嘅，嗰度都有酒賣嘅。唔係啤酒嗰種喎，係調配嘅酒嚟嘅。唔知下次有冇機會同大家過去睇下咧？不過 clubbing 我就真係唔係好啱啦。好，咁我哋終於嚟到幸福中學。我記得我面前呢個校舍咧，同我10幾年之前嚟過嘅對比，好似係呢個係新起嘅。我唔係太肯定啊，如果有記得觀眾請告訴我。當時學校門口好似淨係嚟到呢一度嘅啫，未有呢個新校舍喺呢度呢個位置行入去嘅。我當時嘅學校門面就好細，當然而家變成16中實驗學校啦，就梗係唔會再係好細嘅門面噶啦。咁啊喺幸福中學隔離，亦都會有好多收車嘅鋪頭啦。譬如話我面前呢個汽車快修4輪定位音響防盜。咁喺廣州咧有眾多嘅專業用品批發市場啦。喺呢度轉過去左邊有個叫益友嘅汽車配件批發市場，嗰度好大好多嘢賣，價錢非常之平。如果咧你要買一啲汽車非核心嘅配件啊，譬如話香薰座啊、車墊啊，甚至乎改下車嘅顏色啊，佢哋呢度都做得到嘅，而且價格都係嗰句非常非常之平嘅啫。好，幸福中學咁我哋就睇完啦。我哋會一路去翻前邊往左轉嗰個入口，翻到去淘金北路嘅。
而家有少少落雨添，因為要揸緊時間先得啦。廣州咧而家天氣都係咁噶啦，唔落雨都仲還好啲，一落雨咧好凍噶。好，落起毛毛細雨添。咁我哋終於翻到嚟淘金北路同埋幸福路嘅交界啦。喺我嘅左手邊咧，呢度有個餐廳，唔知大家以前有冇嚟呢度食過？我唔記得以前叫咩名啦，咩南乳白啊定係咩啦？依家叫無名指。咁但係當然啦，佢關咗門都真係有，好似我女出咗世之後咧，佢都未開過門噶啦。曾經有一段時間喺呢度係食燒烤嘅，不過可能因為佢場地太大啦，所以生意唔好，咪一路都冇人接到手嘅。嚟到呢個路口咧，又不得不提呢度繁忙嘅交通啦。呢個位置咧，出嚟嘅車只可以喺好似面前呢部車咁出到嚟往右轉或者往左轉啦嚇。但係咧，只有公交車可以由我身後呢個方向行過去嘅啫，因為呢條路實在太窄啦。可能因為鐵路嗰個橋底嘅原因啦，條路太窄，佢係只可以俾公交車雙行，而其他嘅私家車係只可以由呢個方向往北行嘅啫。咁通常咧，我哋呢啲咁嘅新手司機咧，盡量避免都唔會行呢度㗎。通常我會行翻去正平南嗰邊穿翻出去過去嘅咯。咁我哋今日接落嚟嘅部分咧，就會喺呢度行入去市場附近周邊睇下嘅。啱先咧，我問咗嗰個保安叔叔啊，咁啊喺呢度見到有好多停車位啊，呢度嘅月保咧係500蚊嘅，真係算附近好平噶啦，係好平啊，係啊。不過佢好不幸話俾我聽，呢度唔可能會再有月保車位噶啦。而且咧，如果夜晚停過夜嘅話咧，由夜晚8點到8點，咁係會收24蚊嘅。但係前提都係嗰句，人哋月保車位冇翻嚟嘅前提之下咯。咁呢個可能性其實亦都係好少嘅。咁說時遲那時快，我哋淘金北市場就到咗啦。呢度有一個賣缽仔糕嘅叫怪叔叔，亦都幾受歡迎㗎。我老婆好中意咯。佢話有時候買餸咧都會過嚟買嚿試下嘅。尤其佢好中意人哋嗰兩隻貓啊，係啊。咁睇上去就喺前邊嘅啫，等架車過埋先。當然啦，呢個市場其實並唔係太大嘅。喺附近都係服務街坊，因為始終咧喺就近隔離就有淘金市場㗎啦嘛，係咪？咁但係咧，有時候如果係我爸爸媽媽要去拜神啦、買雞啊，佢都會選擇翻過嚟呢邊嘅，因為又有花檔啦，幾靚嘅花，佢會同你全部搞掂晒。去清明祭祖啊，咁都會過嚟呢度買花買雞各種嘅。嚟到呢度見到好似冇開門，淨係得檔燒臘檔開緊啫。仲寫住招租，可能都係生意難做啦。附近競爭太大啦，係啦。仲有一檔賣緊羊肉嘅，咁只有門面呢幾檔炳記啊，各種開住喺裏邊嘅話，按道理冇理由呢個鐘數唔開門㗎，係咪？睇下啲菜價先，菜心6個半，上邊辣椒也係6個半嘅。仲有芥菜4個半啫喎。當然呢個價錢係講緊500克，即係我哋叫做1斤嘅啦。仲有呢種應該係呢種叫咩瓜咧？雲南小瓜，4個半銀紙。而家點解冬天就有瓜食嘅咧？好，咁市場就匆匆睇完啦，實在唔算太大，而且裏邊冇咗啊嘛。反而咧有好多攤販變咗出嚟外邊呢度，前邊有一檔賣緊豬肉噶啦，包括啱先後邊嘅賣菜嘅啦，同埋有時候咧嗰啲超市仔裏邊咧，聖街超市裏邊咧都係可以買菜嘅。咁嚟到呢度就翻到去中升小學門口啦。
我哋都同大家去佢學校門口睇下。當然啦，而家係放緊寒假嘅，係並唔會有同學仔返學啦。初中如是，小學都唔會例外嘅啫。就係呢度啦。睇上去佢哋學校門面咧，好似都幾廿年未變過咁喎嚇。以前呢度其實係一個唔錯學校嚟㗎，甚至乎我爸爸成日講話，佢仲好似好過華僑小學添。但係呢幾年又好似冇咁 fit 啦嚇。咁喺右邊穿翻過去咧，就係去到剛才嘅游泳池嘅。咁好啦，呢度附近並唔算太大，還好我比較熟悉啦。希望我嘅影片可以滿足到曾經喺度住過嘅街坊啦，可以為佢哋帶來唔少嘅情懷嘅。咁我就約定各位觀眾，我哋下集見啦，拜拜。哇，吹唔到添，拜拜，拜拜。我又翻嚟啦，我哋穿過咗幸福路之後咧，就又嚟同大家睇下樓價嚇。我前邊呢度叫橫之江啊，同幸福路另外一邊嘅淘金對比，呢度嘅價格就真係平得多啦。我哋留意右邊呢度嚇，譬如話幸福路3房1廳81個平方，也就係358萬，即是圍到4萬多一個平方啦。剛才我哋睇嗰啲咧5字頭起標㗎嘛，係咪？喺佢上邊幸福路370萬108方4房1廳喎，大家睇下，圍到3萬5、3萬6左右就有一個平方。咁果然咧隔咗一條幸福路，呢邊嘅價錢係爭得好遠。當然啦，最大原因其實我認為係因為佢比較近胸科醫院啊。而家胸科醫院變成一個叫做腫瘤醫院，唔知咩分部㗎啦。價錢梗係爭得遠㗎啦，橫之江啊嘛。但係其實咧喺呢度過去麓湖比喺淘金過去麓湖近得多㗎。